先生。拉佢翻去。食啲藥啊！先啊，你唔食藥點會好咧？嚇，乖乖地食咗佢啦。頭先你表哥有提起你同佢嘅婚事。哥，我都講過，我唔會嫁俾表哥嘅啦。唉，先啊，唔通你唔記得啊？你同人哋有婚約噶嘛？阿爹臨死之前已經推咗呢頭婚事噶啦。你唔使口口聲聲提住阿爹，阿爹而家已經唔喺度啦。正所謂長兄當父，我講嘅說話你就要聽。等你好翻啲，即刻要同表哥舉行婚事。咁你殺咗我好過，我點樣都唔會嫁俾表哥。我知，你仲掛住個衰仔霍元甲啊嘛！我話俾你聽啊，你以後唔使旨意再見到佢。點解啊？佢已經落喺我個人手度。點會咁嘅？表哥因為要幫我哋報仇，所以冒認你嘅筆跡，約咗霍元甲出嚟。估唔到個衰仔咁容易就上當。哥，點解你善惡不分㗎？竟然將霍元甲落喺啲俄國人手上，我哋大家都係中國人嚟㗎。你唔使講，我要報仇，我唔理得咁多㗎啦。為咗報仇，你甘願做漢奸？